甜，甜到不得了，我唔夠膽買嚟食啊！我都，好似Tunis 嘅上次行嗰個市集有好多啲日常日用品咁樣，friend 推薦嚟嘅都可以行下啦，見識下咯。如果咧想買呢啲，想買翻件入到清真寺嘅衫，即係我覺得交通費係最貴嘅，係好多金鋪啊呢度。超多金。إيه ده؟ والنهارده للشعب فتحة بشرة. How to say pistachio in Arabic? pistachio عن حلب حلب. السورية. لا تسحب. أشرب؟ لا خرطوش. لا واحد. 跟住呢一身嘅打扮咧，就係頭先阿姐姐咧叫我去買嘅。我話我唔想買嘅，會唔會有得借啊？咁佢幫我揾下啦，跟住真係揾到俾我咯，勁好人咯。係啊，行完買果汁嘅，買咗個西瓜汁嘅。但係我覺得赤木瓜汁最緊要啦，都好飲嘅。1000伊拉克甸啊！同埋唔該着翻對波鞋啊！呢樣嘢咧就係唔可以化妝。